哦吓，汪國佬，喂，真係兩個騎膊馬都唔夠佢高。係啊，呢樣嘢佢好坦白講，呢個係最高嘅追幫手。唔係啊，呢個咧坦白講叫欺人太甚。屌你老母，你一個等於佢兩個高度，呢樣嘢唔啱數啦，係嘛？咪咯。咁啊，所以我哋真係民主黨嗰邊算唔算係弱勢啊？係咯，我覺得弱勢啊。係咯，即係佢哋咧。咁啊，呢個佢咁啊，如果你覺得弱勢嘅話，你會唔會證實咗呢個叫做老鴿係啱咯？遲遲唔交棒咯，錯，一交啲人咁撚錯，佢係因為佢係太遲交棒，今次係斷層嚟嘅，因為咧。佢一路都冇諗過點退，其實我覺得係經歷咗雨傘之後呢，佢覺得自己真係 out 咗啦，真係唔退唔得。但係呢，下邊嗰啲呢，佢亦都冇大力扶持，所以我覺得佢哋係做得唔好就係呢，佢哋完全冇諗過退，突然間而家又退，跟手呢，佢哋係完全脫離民情，或者係佢到而家，如果早啲退嘅話。有啲人係意興闌珊離開咗民主黨啊嘛，係啊，唔係啊，佢就算唔係話退咧，佢要帶定嗰啲人出嚟㗎啦。佢其實咧要俾多啲機會啲後生嘅上啊，佢哋係咁啊，林卓廷都要做嘢㗎，少咯，即係你一路都係佢出來去都係李永達啦、劉慧卿啊，跟住係嗰啲咩啊何俊仁。喂，來去都係咁樣，涂謹申，你俾人覺得喂，你所有啲老鴿，你好似等攞長者卡咁撚樣嘅喂，你除咗諗住係咪2蚊搭車之外，你開親啲記招啲曝光都係俾人頂得好勁噶嘛。係啊，咪好心你哋嗰啲咧，係啊，好心你哋咧，即係老實講啊，一係高調反擊啊，咁嗰啲咁嘅嘢咧。哦係啊，喂唔係啊，多啫。佢哋其實係真係脫離民情嘅，佢哋係完全唔知道，佢哋覺得而家入中聯辦到而家覺得入中聯辦係冇錯嘅，喂呢樣嘢咧錯到好交關。係咪先？即係我哋係對事唔係對人啊嘛！喂，你做呢樣嘢係根本就窒礙咗香港嘅民主進程，係倒退咗噶嘛？係嘛？咁啊喂，講開呢樣嘢咧，有一單嘢咧，其實咧係要非常之開心嘅，係2016年咧送俾香港人第一份一份咧新年禮物。哦，你講琴晚嗰單？琴晚嗰單啊，琴晚11點20幾分咧，咁咧就呢件係變咗2015年最後一件事大事回顧，加2016嘅第一件喜事，第一件喜事嚟嘅喎。呢個咧調翻轉頭咧，真係黑色嘅報紙啊，譬如冷門馬經咧，都應該吐紅噶啦，因為喜事嚟嘅啦。點解呢咁開心咧？就事緣琴日咧，咪尖沙咀封路嘅，跟住就放12點放煙花嘛。咁有一個比較嘢。多啲人識嘅一啲人渣咧，咁喺尖沙咀出門，拖住個老婆出門，阿盧寵物啊，嗰個叫老寵物啦。咁啊，老寵物拖個老婆出街嘅時候咧，就咁啱撞到救護團，因為救護團咧不嬲喺旺角噶嘛。咁啊，琴日就去咗尖沙咀。其實佢咁嘅樣，即係佢又咁高知名度，點會唔認得？佢又高咧，生得高咧，係嘛？即係佢條友，你一望就望到佢啦，定有人報串㗎啦。係啊，點會走得甩咧？唔係，即係老實講啊。正所謂人衰閪臭，你就唔好喺啲公眾地方出沒啦，實俾人屌噶嘛，係咪先？琴日俾人追住嚟屌咗20分鐘，撲街死我，有埋片噶啦。咁我今日救護團咧有朋友咧就 send 咗俾我，咁我嗱嗱聲擺咗上去啦。喂，我未試過擺上去7分鐘啊，有8幾 like 嘅已經，你諗下係幾多人屌？過千啦已經，係而家2000幾 like 啦。即係擺張相上去7分鐘啫喎，點解轉頭哇成100幾 like 嘅？係啊，真係未試過嘅喎。證明香港人咁憎你。基神係啊，個都好撚憎鳩你。唔係啊，你成日話人哋冇人問候你啊嘛。哎呀，而家咪得償所望咯，喂！你見唔見得阿叻咧，咪唱嗰首得償所望嘅？喂，你而家咪難得2015年咁多人嘅時候，又見到你，哇，仲唔過嚟問候下你先？係啊，唔係因為知道咧，其實咧你係天生係需要人哋嘅問候嘅，因為咧佢咁係咪卿姐所講天生一副硬骨頭？天生一副賤骨頭，因為佢咧。佢係點講啊？佢冇存在價值啊！佢成日覺得自己冇乜價值存在。哎呀，點解冇人問候我嘅？正咯，有冇人同我打招呼？咁咪我跌低，係啦，我跌低陳文敏又唔問候我，屌你！而家有8幾人圍住嚟問候你20分鐘啦，問候埋你老婆同埋你朋友，屋企人係咪？係咪？喂，充分表現出香港人佢哋嘅都係問下你隻腳點啫？點啊你腳？點啊？唔係啊，得未啊？而家咪咩咯？喂，香港人啊，係即係好有愛心嘅一個民族嚟嘅，充分表現出香港人對你嘅關愛啊嘛！而家係咪？係咁，你仲想點啊？係咪先？你應該咧嗱，頒翻份
一個錦旗，嗱，使少少錢去嗰啲咩體育用品店買一個錦旗，就頒俾旺角救烏團，感謝人哋問候你，係嘛？旺角救烏團係咪錢小姐嗰班啊？嗰班係啦，一大班人啦，有幾廿人，因為佢哋琴日救烏團咧就由旺角行去尖沙咀嘅，咁咧就即係當係一個行啦。有啲咩我哋識嗰啲人啊？有啲我哋都識㗎，唔係識晒啦，有啲識咯，咁OB 仔識唔識啊？嗰啲好似冇出，佢都冇出嚟。老屈咯，唔知啊。係啊，咁樣即係呢單嘢咧，其實就係一個送俾香港一份禮物嚟嘅，係由救烏團送出嚟。咁我哋都衷心感謝啦，係嘛？呢班人咧，咁琴日開始有朋友咧就話呢：「喂，其實我哋根本就應該發起一個運動咧，係全香港所有嘅涼粉呢啲，譬如你見何君堯啊、李國章啊，甚至乎見到金刀兩啊，喂喺街度見到金刀兩，喂追撚住屌佢老母，個個都屌，令到呢班人真係變成過街老鼠，以後都唔敢喺或者喺佢個中間分界裏面攞支黑色嘅雙頭筆油翻，油一油佢係因為中間白咗嘛，咁複雜嘅。咁樣咧就會充分表現到香港人嗰種團結啦，冇錯，係咪？因為我哋係好需要團結兼呢個大愛，大愛。我哋要愛佢先屌柒佢噶嘛，問候問候佢嘛，問候他人病情。咁樣咧，咁啊會好，因為咧，琴日另外有一單新聞咧就出咗李國章啦，李國章就委任做港大校董啦，校委會主席啦。冇錯，我真係覺得咧，有啲叫做港大嗰啲啦，之前搞退聯啦嘅人啦，真係你呢次咪一個推手推咗李國章上去咯。你諗下冇呢個學聯呢個一個集合學聯嗰個咁多間大學嗰個旗幟，你事實上咧動員唔到人落嚟係幫你反對呢單嘢噶嘛。佢而家係慢慢將你個港大嗰度裏面咧掏空咗啊嘛，先將你嗰個叫啲人退聯啦，就拆散咗呢個用呢個港大學生會退出呢個學聯個陣線。佢係港大第一個退出噶嘛，即係將個龍頭斬咗。嗱，跟住佢話因為學聯冇做嘢啊，唔夠激啊，kick 卡嗰啲嘢。但係你事實上今次阿李國章嘅事件，佢有冇搞個罷課抗爭？我 I don't think so，見唔到喎。搞退聯嗰班，我真係見唔到佢做嘢喎。係啊。係嘛？佢事實上咧，佢打散咗個大台之後咧，佢係開過山海關咁清兵入關呢咁嘅撚樣冚家產喎。所以你而家港大嗰啲學生諗住話喂屌柒反李國章嗰啲人，你邊先後威嗰日當時退聯嗰班人嗰隻腳？你班咁冚家產有冇做嘢啊？當日嘅諾言話會搞抗爭嗰啲諾言喺邊度啊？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係。喂，你係有退聯，即係有時我哋做嘢唔能夠太左膠，一定要有動一支旗，盟主嘅旗。喂，有時唔係呢樣嘢，但係個問題係，因為有支咁嘅旗出嚟，咁你事實上可以調撥其他學校嗰啲落嚟，或者係啦，或者係引起有個光環，引起一個全香港嗰啲人嘅注目噶嘛？你話冇，而家我獨立搞 OK。如果你真係有搞得好嘅話，冇問題㗎。但係呢事實上喺呢個事件上面，你哋退聯嗰班人，我見唔到要做過一個行動喎。嗱，退聯嗰班人咧，嚴格嚟講係做咗啲咩行動咧？係幫香港嘅8間大學叫逐個擊破，因為本身咧，喂歌仔你都唱啦係咪？喂一支竹仔易折彎啊嘛，你而家8支竹仔咪拆散晒咯，咪逐支咬斷你咯。係咪？喂，今次咧，李國章任呢個港大校委會主席咧，我覺得係心慶得人嘅，係真係心慶得人㗎。石禮謙講得啱啊，佢係送俾香港大學生嘅最好嘅一份禮物。喂，自己大學自己救啦，係咪？而家冇人阻住你啦，冇大台，冇領袖啦，冇組織啦，冇鬥賊噶啦，冇人鏈噶啦，你哋可以去打柒李國章噶啦，你哋勇武嘅話咧，第一時間就打死李國章啦嘛，將佢將佢條屍掛喺港大門口啦嘛，係咪？你哋應該效法以前5·4運動啊嘛，打倒孔家店啊嘛，火燒趙家樓啊嘛，係咪啊？當佢曹雨林咁樣打柒佢啊嘛，係咪咁講啊？咪咯，而家嗰啲人去撚咗邊呢？
翻屋企含撚咯，同黃洋達含撚唔咯。係而家咪係咯，你哋就係贊成李國章做港大校委會主席嘅人，等於客觀上係。直情唔係客觀，係擺到明，應該係100%嘅事實，係完全冇屈嘅成分。佢哋係衷心支持嗰個叫做咩名啊？何君堯做屯門區議員啊嘛，而且今次亦都係引嚟呢個李國章，甚至乎將成個港大赤化，將來所有大學都赤化，係佢哋嘅功勞嚟嘅，絕對係呢班退聯閪、熱狗閪嘅功勞嚟嘅。咁當然啦，高登嘅網民亦都係功不可沒嘅。你哋一路都係支持噶嘛，你哋支持嗰啲熱狗噶嘛，所有熱狗嘢你支持噶，支持踢篋，支持蝦鳩學生妹，踢鳩阿伯，跟手就支持。唔係你真係有做嘢，真係唔撚介意。喂，有啲嘢真係叫做喂，你覺得係你可以以 pace 一支大旗嘅話，自己做得好嘅話，我覺得呢樣嘢係樂觀其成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即係唔一定喂。即係等於喂，屌你老味！即係點解要 under？有啲人講話大中華膠嗰啲，喂點解要 under 一個大中國管治啊？每笪地方有自己嘅自治聯邦嗰啲，喂即刻喂，咁你真係搞得到嘅，我冇乜問題喎，係咪先？即係等於你當日你嘅諾言退聯之後，你會搞得更加好嗰啲，係咪嗰個咩黃俊傑嗰班啊？係啊，係嘛？喂，你講真係搞得好高，唉，真係冇問題㗎，係咪先？即係各有各做咁樣，兄弟爬山各自修行，冇乜問題㗎嘛。但係問題事實上唔係你搞得好啊嘛，係你冇搞過啊嘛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佢哋想搶支旗嚟揸啊嘛。而家俾緊咗支旗你啦，你老母臭閪，係咪？喂，俾緊咗支旗你乜撚都唔做，你仲需要一個支持？係咪？搶支旗翻嚟，原來翻屋企自衛啊！屌屎忽啦！係啊，其實你話要攞一支打狗棒，其實旗又冇攞到嘅，旗又俾佢拆咗咁解啫。咁點啊？係咪先？所以就係即係等於同阿媽講，喂，唔係啊，完成咗任務啊，梗係走人啦，收錢走人，mission complete啊嘛呢條。個黃俊傑喺邊咧？你跟唔跟上嚟啊？你咁上嚟，我最多唔打俾你隻腳，同你辯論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冇問題㗎。你又咁嘅撚樣，咪而家咪係好咯？你港大學生嗰邊啊，反對李國章嗰啲啊，你講唔勾威黃俊傑嗰隻腳啊？我即係話你哋冇撚用啊！啱唔啱啊？講嘢休息一陣。花生當飯食，我哋最積極。HKpeanut.com，我係鍾樹根。